家好，我係大雄子傾。今日我嚟拍呢個水流嘅牧場物語啊。咁好啦，我哋入去先啦。哇！叻！咪移動得太快啊！不如等我整啲嘢先。好啦，翻嚟啦，睇下先有咩呢？叻啊！6寶石，哎呀，鐵，麵包，睇下本書講啲咩？生物破壞場景同道具展示欄，淨係可以收穫作物，除咗食物或者礦磚可以合成之外，禁止合成全部嘢，例如將綠寶石合成綠寶石磚就得。唔可以分解原木做木材，分解要瞓到白天自然醒，即係一瞓到大天光啦。遊戲當中嘅等級就係你嘅精力值會隨住時間慢慢減少。進入某些特定場景需要精力值要回復精力就可以瞓覺或者浸溫泉。通用貨幣係綠寶石，畫質條快速本身就快速啦。一年有春夏秋冬，一季有7日，一個季至一個禮拜，都唔知對人認識，我唔會嘥嘢。請勿欺騙 NPC 交易物品。地圖區域介紹：在家裏可以睡覺補充精力至滿點1200，家中也配置有中介箱可以儲存物品，基本工具也一應俱全。而家可以用等級用道具升級一次。即係咩？即係點咧？遲啲先算。農場就係種植和收穫作物的地方，每日記得淋水。冬天就唔可以種動物小屋，養動物，可以買動物蛋。快速睇完佢先。好慢我覺得。礦山，可以消耗精力值入去挖石，或者俾錢入去浸溫泉。唔可以挖石頭。每日都會自動再生。伐木場攞嚟伐木嘅，可以種可豆。建設公司，主角個阿爺爭錢嘅，如果唔可以喺時間之內還清，就農場會被抵押。嗰場特定節日的夜晚會在此舉行晚會，不論是隻機賣些搶手貨品商品賺錢，或者和新常約會，也是不錯的地點。咩嚟？村莊買嘢嘅，有教堂。下一頁我嘅故事。你係一個農場主人嘅孫仔，唔使讀下一個。因為爺爺生落大筆債，大過咗身，遺產同債務都落咗。哇，咁衰嘅！建設公司同你簽個約，你冇辦法3年還清債，農場同牧場就會被抵押。賭上牧場主人嘅專業啦！加油啊！重現當年牧場嘅繁榮光榮，光景，讀錯2字，光景。咁好啦，去啦 ，Go start，做，叻嘅好叻，有張床，好明顯有間屋啦，間屋唔使睇住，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冇信兒。呢度係啲咩嚟嘅咧？唔知，咩都唔知。翻出去。個農場係我嘅，既然係咁，我都唔覺得會有啲咩。呢個頭先個係牧場，呢個應該係農場。
哇，空曠一片。喂，就算阿爺死咗都唔使咁㗎，去玩嘢先。到都有中介商，後面啲中介商做巨狼仲好。呢度係咩？哦，好叻喎！打到佢哋會發黑咗。哦，我見到建設公司，我唔會咁快過去睇下點還債。呢個係掘礦啦，一睇就知啦。油力真係叻到無極限咩？不如我咩都唔做去，咩都唔做去掘礦先啊！掘礦想緊買嘢啲，好叻啊！入去啦！有條友嘞，咁快見到第一個 NPC，就係你啊！錄到石稿，鐵稿，可以掘到稀有嘅嘢，幸運稿，可以換嘢啦，即係後邊唔使睇，大方啲，換個鐵稿，落去啦，煤礦。煤礦，咁快有金，煤礦，好驚喺我拎機嗰度刮爆啲石頭。黃金，黃金，黃金要燒咩？要清金石咩？第一次掘到青金石玩啲咁耐都係，煤炭，佢哋呢嗰啲煤炭都唔密集嘅，純粹係多嘅啫。啲煤炭唔係好中意一排過，上咗條罅度先。呢邊因為多啲鐵鋼，我冇睇錯，就嗰邊都有，唔知。出骨，哇，成堆嘅，仲勁過煤炭，捉晒佢，我捉晒。煤炭是我的生命。no！我掘咗嚿石頭啊！對唔住啊，放返上去啦。我唔想啊，我掘爛咗，對唔住。會唔會影響遊戲？我之前就係試過唔小心掘錯啲嘢，玩嗰個喪雲村自己，就咁樣啲怪好似唔識出嚟嘅。玩到成場到最尾斬樹，斬嗰棵大樹先有怪，唔係喺學校先有怪，喺嗰間教堂係冇怪嘅。我執咗個鐵礦，我出，我這，有啲問題啊！我嚇死啊！另一個，鑽石！Diamond， 潛下水。Diamond，I love diamond。見到一個發光嘅箱，同埋旁邊找到一個鑽石礦嘅。Diamond，two diamond。many diamond。I so happy。哈哈哈。Zilla， good，very good。
仲有嚿，I love diamond。鑽石係一種最好嘅嘢。唔好拎，唔好拎啊！我企返起身先。鑽石係最好啊，又唔使燒啊，嗰個鐵啦。喂，滑鼠啊，鍵盤啊，賜我力量啦，唔好再拎啦。再咁落去，天黑係咪會死啊？冇晒精力食咁天黑係咪會喺度等死啊？嗰啲。雖然玩牧場入邊都知道眼瞓係會攤喺地下瞓嘅，我見過。我玩加速嗰陣，我見到個主角攤喺地下嘔臭咁樣瞓嘅。回頭望一望，我肚餓咯。不出，我真係小心地掛。係咪呢度有溫泉嘅記錯？一陣浸個溫泉咯。哇！神奇滑鼠再次發生功效。邊邊係甜？唔夠啦！我正經啲嘅就滑鼠，我拍緊片㗎嘛。平時玩 LL 又唔見你咁樣，快捷方便嗰陣真係。冇力啊！我吹。我成日同我琴拍轉一個圈。呢啲唔重要，掘咗呢邊嗰啲先。好大啊！其實我一直有冇讀錯我都唔知。請原諒我英文太廢，對唔住啊各位。以及道歉話我頭先唔小心掘爆嗰個石頭。係咪掘晒㗎啦？拎機。莫非我就話書想講俾我聽，仲有？你可能。我出。翻唔出嚟。鐵稿用咁耐先得。睇嚟我明智之舉。睇嚟我買鐵稿係啱。聰明啊！我呢啲就有得自己餓死算。呢個用腦直接燒。兩嚿啦。燒鐵。呢邊一嚿啦。燒金。鑽石 give you。diamond。14個翻本咯。哎呀，我仲係逐個嚟計嗰啲5個。青金石。呢個點都要留翻啲。係要防，唔係抌俾你㗎。係要防止呢隻 game 可能有啲嘢。
間咁啦。呢個睇嚟都唔使嘅。哦，no！我唔理啊！哎呀呀！唔沖個涼食個包咩真係？而家煤炭冇㗎啦！哎呀！沖個涼食個包有咩用？熄晒啦！喪失良機啊！唉，金定喎，呢我估計我就覺得冇用。有邊個要黃金啊？除咗20之外，我係唔想要黃金啊，仲要啱啱好啊！哇，24個翻咗 double 本啊，哈哈，唔止 double 啦，要晒佢啦！3個鐵地。咁樣冇嘢做就放喺你呢度。本嘢都俾你，鐵哥又俾你，鐮刀又俾你。返屋企瞓覺啦咁。我知乜㗎？唔係喎，個夜媽媽探險呢間公司。唔拆呢個農場可以，只要你3年之內俾60個鑽石磚，我就唔拆你屋企。佢64個，唔係60個，64個，你咪傻㗎？算啦，買個黑曜石返嚟，跟住就點啊？如果咪仲有怪獸嚟移動嗰間屋，會爆炸。喺呢度，請投入還錢的證明，我先抌個黑曜石去，佢都唔得。費事啦，費事。佢話唔俾欺騙 NPC。係喎，我冇睇錯，後院啲草係有草啊！哎呀，得啦，去個後院先啦。去個後院，因為我見到草就想打。我係羊嚟嘅，我要食草。喂？No！ 冒險模式莫非係？就要把刀啊！把刀 ！Give me the sword！ 出！收割用嘅年糕。哎呀！唔好拎住先嘅。衝啊！耷低頭都照行啊，唔理啦。橫掂我除草嘅啫。我除草冇。我最主要食草係因為想食啲種子啫。種子，有。4個。嚟多幾個。哇，好多啊！6個啦。咁係喎，要種嘢啊！冇估錯要買鋤頭啊！哎呀，有個海又啲水未。我耷低頭。哎呀，是但啦，唔驚打爆嘢。都唔會打爆個地下，我掃嚟掃去先，掃到冇草為止。臨尾都有河，仲有，臨尾，9粒啊！
可以整個3×3嘅小農場，哈哈哈。橫掂佢都，不過咪一定要你天黑返房瞓嗰啲，唔理佢。我入咗去啦。哇！我啱啱畢咗。佢話要水藥，不水嘞。water。我未買錯頭啊！算，得啦。跟住去佢個廣場，我咪踩咗，又貼落嚟，瞓覺。我唔可以喺度浪費時間衝啊！哇！破圖見到下邊有好多嘢，咁我哋就去個廣場一趟，去埋廣場睇又，係咯，就係去邊度去啊？我哋今日去埋伐木場算啦，去埋伐木場就下集見。木頭 KO 你，出！唔得嘅，我要同你買，好衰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喂，咩料？嚇親我！真係嚇死我！出！獲得木頭有成就。可唔可以疊起佢？唔夠高喎，矮仔。唔使理佢啲樹葉，因為冇估錯啲樹葉，如果破壞咗我就算破壞方法。打木頭，哇！呢波啱啱好。我斬埋啲木頭就睇下個 NPC 可以賣啲咩。我見到有樹苗賣，咁就結。賣樹苗，佢呢度會唔會出樹？我冇估錯，應該係唔會出樹嘅啦。應該佢係要自己種，如果我冇估錯，應該就係要自己種啦。喺北嗰度話會自然生成啲礦蝦嚟啊！你使咩種？我氹住嗰塊嘢，哇！想斬棵樹都難成咁啊！神木，我跳，運用我拎機嘅快速法，我已經衝咗上嚟，唔好跌落去，又有樹苗啦。我係一個愛護大自然嘅人嚟，所以我會種返落去。過嚟，都夾下。
愛護大自然，誒冇咗啊，啱啱你喺度種翻棵，都唔跌雪啊跌啊！啱啱最主要嘅4棵出嚟，打樹，係喎，咁樣算收割嘅，反正唔會壞。咦，斬啲樹葉上嚟有幾順啊！好嘅喺呢度種嘅，原木你收幾錢啊？你唔收原木啊？收，我會收嘅。可能就係咪？唔係睇埋佢有咩先？原木，都係原木。鑽石高谷做乜啊？哦，呢個就我可以間變大啲啊！冇估錯嘅話，咁入翻個 bell 先，入 bell，開頭嗰3個包冇晒，咁好啊。呢個咩嚟㗎？唔理啦，我未掘礦啊。點咧？咁樣完啦，下集繼續掘礦先啦。咁好啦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影片可以撳個 like， 如果想繼續睇我玩呢個牧場物語嘅就撳個 follow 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